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劇場研究所。咁今日要同大家睇下嘅呢，就係上海國際舞蹈中心嘅大劇院啦。咁呢個舞蹈中心呢，就喺2016年用咗超過10億嘅人民幣嚟興建嘅。咁佢對於上海嘅舞蹈界發展嚟講呢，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新地標嚟㗎。咁點解咁講呢？咁除咗佢擁有一個非常之完善嘅大劇院之外呢，佢仲俾咗4個嘅舞蹈團體去進駐咗喺入邊㗎。咁包括有上海芭蕾舞團啦、上海歌舞團啦、上海戲劇學院嘅舞蹈學院啦，同埋上海舞蹈學校㗎。咁呢個園區呢，就提供咗一個非常之完善嘅環境，去俾呢啲藝術團體去進行排練啦、教學啦，同埋進行演出㗎。咁今日主要就帶大家睇下大劇院後台嘅內部究竟係點樣啦。咁俾大家喺入台之前作為一個少少嘅參考之用㗎。呢個上海國際舞蹈中心呢，就位於長寧區嘅虹橋路啊，咁啊非常之近上海虹橋嘅國際機場㗎，咁啊大概只有20分鐘嘅車程嘅啫，咁啊佢亦都會有一個地鐵站係接駁到啦，咁但係呢個水城路嘅地鐵站啦，基本上一出呢就會到達呢個舞蹈園區㗎啦，而呢個園區入邊呢，亦都會有好多棟嘅大樓啦，咁我哋今日要介紹嘅大劇院呢，就位於呢個2號樓入邊啦，咁亦都非常之容易可以揾到呢個地方㗎。咁由於呢個園區嘅地理位置呢就比較獨特啊，附近呢淨係得一啲俾人居住嘅小區嘅啫，咁所以呢，食肆嘅數量呢就比較少噶，咁所以呢，我哋今日就輕輕講下究竟可以喺邊度揾嘢食啦。只要由園區沿住水城路一路向北行，係啦呢條路，咁又一路向北行呢，就會見到有一立比較小型啲嘅食肆啦。咁價錢呢亦都比較相宜啦，咁啊會有啲湯包店啊、麻辣燙啊，同埋會一啲地道嘅餃子可以食到噶。咁如果想食好少少呢，咁其實呢就可以沿住呢條大路向東行，咁就會去到呢個比較商業化少少嘅小區啦。咁附近呢亦都會有唔同嘅中餐館可以食到噶。咁啊個人推薦呢間孔乙己嘅酒家係相當之唔錯噶，咁大家有時間亦都可以去嘗試一下噶。咁如果再想食好啲呢，咁啊不妨去遠啲，大概30分鐘嘅車程呢，就可以揾到2間非常之唔錯嘅餐館啦。咁包括有食小籠包嘅來小籠包啦，又或者係專食上海菜嘅仁和館啦。咁呢2間餐廳呢，都係獲得米芝蓮嘅推介或者係評級㗎，咁啊非常之值得去試一試㗎。好啦，咁我哋講完嘢食呢，咁我哋就翻去我哋嘅正題啦。咁究竟喺個園區裏面點樣可以揾到我哋嘅後台入口呢？咁啊冇錯，喺畫面上可以見到啦，沿住中間條大路一路向前行，咁大家就可以見到經過咗唔同嘅出口啦。咁啊包括會有售票處等等嘅入口啦。咁啊再行前啲會見到呢個路牌㗎。咁呢個路牌呢，會有唔同嘅學院喺度啦。咁過咗呢個路牌之後呢，大家會見到一條橋㗎。咁啊呢條橋呢，一路行過去就係我哋嘅後台入口㗎啦。咁啊唔係呢個門口，右手邊就會寫住演職員入口㗎啦。咁入到呢個 stage door 入口呢，就會見到一個好大嘅提示啦。咁主要就係講呢個 theatre 嘅規則㗎。咁啊來去都係嗰幾樣嘅。咁包括每個進出嘅人都要佩戴佢哋嘅職員證啦，同埋佢哋嘅嘢食係唔可以帶去 theatre 嗰層，係要帶到去指定嘅就餐區去享用你哋嘅食物㗎。跟住落嚟要介紹嘅呢，就係 theatre 嘅卸貨區啦，就係圓圈圈住呢一度，位於2號樓嘅東南面啦。咁由於我哋嘅 theatre 呢，其實係低過平時嘅地面㗎，咁所以呢，就要靠呢一個嘅貨 lift 去運送貨物去到 theatre 嘅台左嗰邊㗎。咁啊呢個貨 lift 嘅右手邊呢，就會有一堂樓梯啦。咁沿住呢個樓梯行上去呢，打開到大門就會見到我哋平時嘅路面㗎。咁行到出去，大家可以見到，呢一條小路其實都比較細喎，一啲大型嘅貨車係啱啱好入到嘅啫。咁同樣地，亦都係冇貨台㗎。咁如果係一啲40尺嘅大貨區嘅時候，咁就要準備一啲嘅鏟車或者一啲貨台，去方便啲貨物去到呢個貨 lift 度啦。咁喺段片亦都可以見到啦，由於呢個卸貨區係露天㗎，咁所以遇到一啲落雨嘅環境係比較濕滯啲㗎。之後就帶大家睇下舞台嘅內部究竟係點啦。落到嚟呢個卸貨區，其實一出呢就會係舞台嘅台左位置嘅，大家可以見到係非常之方便㗎，唔使拐彎再轉角㗎。咁啊，再行到後面，其實佢哋都會有個細細地嘅 VR stage 㗎喎。咁佢嘅大細呢，就只有15.4米闊啦，同埋8米深嘅啫。換言之，非常巨型嘅景，其實佢就擺唔落㗎啦。
鏡頭一轉呢，就睇翻我哋主舞台嘅位置啦。咁呢個主舞台呢，算係一個適中嘅大細嚟㗎，闊係16米，深係19米，而高度呢係20.3米㗎。咁但係我哋嘅 size 一眼睇晒就非常之細㗎。而升降台方面呢，其實舞台上面呢係有2部升降台㗎。咁包括第一部就係畫面上所見到嘅中國製嘅呢一部升降台啦。咁佢嘅承重呢係200 kg 啦，最高係可以去到12米咁高㗎。咁另外一部就係我哋常見啲嘅 Genie 啦。咁呢部呢嘅型號呢就係 Genie 嘅 AWP-30S 啦。咁相信亦都非常之足夠我哋去使用噶啦。咁跟住我哋就睇下台右嘅 Palm Desk Corner 有啲乜嘢器材咯。咁由於呢個 theatre 呢全部都係用電巴嘅緣故啦，咁所以係一個機動嘅控制台嘅。咁呢套 system 呢就係用德國嘅 SBS 呢間公司嘅 Costaco System 啊。咁香港嘅葵青劇院大場啦，同埋西九嘅戲曲中心都係用緊同款嘅 Five System 噶。然之後就睇下 Palm Desk 上面有啲乜嘢監控器材咯。咁大家可以見到上面就會有4個好巨型嘅 mon 㗎，咁可以睇到 theatre 唔同角落嘅情況㗎。而喺 Intercom 方面，咁佢哋就係用外國牌子嘅 Kiacom 啦，咁睇得出佢哋係投放咗唔少嘅成本喺器材嗰一方面㗎。然之後我哋就睇下燈光方面啦。咁啊，我嗰頭望一望，咁頭頂呢就會有6條嘅 light bar 啦。咁呢啲 light bar 呢已經 preset 咗一啲插頭啊，同埋一啲 DMX 嘅接口喺上面㗎啦。另外就會有42條嘅警巴嘅。咁呢啲警巴呢當然亦都可以攞嚟掛燈之用啦。咁啊，台左右就會各有5個嘅吊籠嘅。咁呢啲吊籠呢相當之高嘅。咁每一個呢都可以獨立地升降啦，同埋褪左褪右㗎。咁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就睇下燈巴上嘅情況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見到，由於呢個場呢，其實係用 ETC 嘅 system 為主啦，咁所以每一條燈巴上面呢，都會有一個咁嘅 ETC 嘅 2-port gateway 嘅喎。另外就會有唔同嘅攞電嘅插頭啦。咁呢啲插頭呢，全部都可以由 dimmer 轉成 non-dim 嘅。咁只要你插上去嘅時候呢，就同翻場地嘅 technician 講翻聲，咁佢就可以上去 dimmer 嗰度，將一個 dimmer 嘅 channel變成一個 non-dim 嘅 channel 啦。另外有樣嘢係要注意嘅，就係每一條嘅燈包上面呢都會有呢啲 U 型嘅防撞欄啦。咁你喺諗 light pan 嘅時候就要考慮下，究竟呢啲防撞欄會唔會阻住你掛燈同埋你打出嚟嘅角度啦。咁而我哋嘅巴尾上面呢，亦都會標誌住究竟每一條燈巴嘅每一橛究竟係可以承重幾多㗎。而巴上面亦都會有佢哋嘅米數啦，同埋佢哋嘅巴 number 㗎。咁呢個場嘅警巴呢，亦都係用緊 double bar 㗎。咁巴上面呢，亦都標誌咗佢哋嘅米數啦，同埋佢哋承重嘅限額㗎。而台左右嘅 wall box 呢，亦都會有 16M 嘅插頭啦。咁右上角就會見到有 ETC 嘅機位啦，右下角仲會有個 LAN port 嘅。咁呢啲 LAN port 呢係一個 jumper 嚟嘅，會 jump 到去佢哋嘅 control room 度做一個 patch 㗎。而另外嗰邊就會有 audio 嘅 wall box 啦，大家可以見到有 Canon 頭啦、LAN 頭啦，同埋 Intercom 頭㗎。而近台口嘅 Positron Tower 咧，大家都可以見到有好多一環環攞嚟掛燈嘅鐵通㗎。咁喺 Positron Tower 上面咧，亦都會有 16M 嘅電位啦，咁方便大家係拎電之用㗎。咁右手邊亦都有個貓梯啦，咁可以爬到上去㗎。我哋向下望喺 Positron Tower 底咧，就會見到一個安全嘅負重標誌㗎。咁上面咧會有好多唔同燈巴啦，或者警巴負重嘅重量㗎。咁就連 Positron Tower 嘅負重係幾多，佢都係印咗上去㗎。咁喺大陸好多場地都會有呢塊牌仔係貼咗喺 Positron Tower 底㗎。等大家有需要嘅時候，就可以即刻去望一望究竟個負重係幾多㗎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就睇下觀眾席有啲乜嘢掛燈嘅位置啦。咁啊，我高頭望一望就會見到有橋一同埋橋二啦。咁橋一呢，相對上比較近台口好多㗎，咁打出嚟嘅 face 呢就比較 deep 啦。而且兩條橋呢會有少少弧形嘅狀況出現㗎。咁啊，掛燈嘅時候就要諗清楚個弧形會唔會對你受到影響啦。咁而台左右兩邊呢，亦都有2行嘅 slot 位啦。咁啊，一行喺觀眾席 balcony 上面啦，而另一行呢就係比較近台口㗎。跟住我哋就上到 balcony 嘅位，睇下 circle 分係咪可以掛到燈啦。咁大家可以見到 circle 分其實有足夠嘅電係可以俾你哋去掛到燈，然之後拎到電㗎。咁再行上2步呢，就會見到呢個場係會有2間嘅 follow 房嘅。咁啊，一個喺台左，一個就會喺台右啦。咁啊，樓上呢，每一個 follow 房呢係會有2支嘅 follow 已經喺上邊㗎啦。而呢個 follow 房係冇啲玻璃啊或者一啲圍欄去圍住啦，亦都有足夠嘅空間可以容入到2支
follow 噶。然之後我哋就睇下呢個場有啲乜嘢燈光設備啦，咁啊相當之唔錯喎。喺電腦燈方面呢，會有外國牌子 Martin 嘅 Mac Viper 同埋 Mac Viper Watch DX 噶，但係佢哋嘅數量呢並唔多㗎，只係足夠應付一啲比較基礎嘅演出嘅啫。咁至於數量係幾多呢？有興趣嘅朋友就可以去影片嘅後半部分去睇到數量㗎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就睇下佢哋嘅少少嘅 Store Room 啦。咁 Store Room 入邊呢，整齊擺放咗好多正版嘅 ETC Source 4喺入邊㗎。咁有 LED 啦，亦都會有 Tungsten 嘅燈喺入邊㗎。咁全部都係 Fixed Angle 嚟㗎。咁喺 console 方面呢，呢個場亦都有兩個牌子嘅 console 㗎。第一款就係 MA2 嘅 Full Size 啦。咁而第二款呢，就係 ETC 嘅 Geo 㗎。咁啊配合唔同人嘅需要呢，咁啊選擇唔同嘅 console 㗎。而喺 DMX System 嚟講呢，呢個場呢就係用 ETC 嘅 system 㗎。咁喺 control room 入邊有個好大嘅 rack 櫃啦。咁 rack 櫃上面呢就有唔同嘅 jumper 嘅。咁有 LAN port 嘅 jumper 啦，亦都會有 DMX port 嘅 jumper 㗎。而呢啲 port 呢亦都分佈咗喺 theatre 嘅唔同位置啦。咁等場地嘅技術人員都可以翻到呢個 control room 去進行一啲 hard patch 嘅動作㗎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就睇下 audio 有啲乜嘢器材咯。咁喺 control room 入邊呢，就會有部 Digital 嘅 SD10 啦，而隔離就有部 Magdesk 嘅 Pro 1啦。咁喺清單入邊呢，亦都會有另一部嘅 SD9 同埋一部 Magdesk 係攞嚟做 Folding 嘅作用㗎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就可以睇翻後面嘅清單嘅。而喺 control room 嘅牆身方面呢，竟然俾我哋發現咗 Q-Lite System 喎。咁呢個 Q-Lite System 呢，原來都分佈咗喺 theatre 嘅唔同嘅地方，等大家可以用㗎。咁啊，去翻台口，我哋就可以見到原來台嘅底嗰部呢，就亦都有分 feel 嘅位置啦。咁啊，一個個細嘅方格就係佢哋收埋啲喇叭嘅地方啦。而喺台嘅兩側呢，亦都會見到啲 set 死咗嘅喇叭啦，同埋 subwoofer 㗎。咁喺畫面上可以見到有一塊嘅 LED wall 㗎喎。咁呢塊 LED wall 呢，就係攞嚟打字幕啦，或者係攞嚟打場規㗎。跟住落嚟就有兩個部分，就係等觀眾自己慢慢去睇㗎。咁第一個部分呢，就係關於場地嘅 technical information 啦。咁呢份 technical information 呢，就係2025年嘅版本嚟㗎。咁而第二個部分呢，就係一段少少嘅影片，帶大家睇下大劇院嘅化妝間究竟係點樣㗎。咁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嘅話，歡迎喺下面留言啦。亦都希望大家俾翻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呢度係劇場研究所，我哋下次見。